渣我哋要烧嘅，就埋醉我哋民主醒觉嘅毒品。民主党主席李柱铭从政20年，由80年代争取立法局直选，到近期要求普选行政长官，他一直为推动香港的民主发展而努力。中英谈判期间，李柱铭曾经被中方邀请参与基本法的起草工作，但是89年六四事件之后，他因为公开反对中国政府而被停职。但是他领导的港同盟以及民主党就相继成为香港最有影响力的政党。在香港，有人说李柱铭是争取民主的英雄，亦有人闹他逢中必反，而在西方国家就普遍认为他是香港的民主象征。哎呀，马田，欢迎晒！你好。嚟，今日咧，我哋嘉宾就系民主党主席李柱铭。喂，你日日都嚟呢度行山噶，听讲。系啊，每朝都嚟。系啦，不如周融咁啦，我哋就拣呢个居高临下地方访问佢。咁靓嘅地方，我哋一齐睇下香港嘅比例。睇呢个景咧，有啲人话97年之前咧觉得哇好自豪，但系而家2002年啦，会唔会有啲人睇见好似你咁睇见啊，真系心都噏埋咁咧？呢、這個景咧，我啲朋友話：你夜晚每見到一眼燈咧，就值起碼100萬。97之前咧，大家都真係對前途咧，對睇住係香港會帶動中國改進。但係97之後咧，大家好似好心噏，睇唔到咩前途，甚至咧咩嘢都要靠祖國。但係香港有啲人就認為咧，香港而家成日咁多怨嘅文化咧，你有份帶起嘅，乜都鬧，乜都話唔啱。咁啊，搞到咧個個都怨聲載道，淨係識鬧政府咁。呢個係咪你有份造成咧？呢個好冤枉啊！啲人就話我哋民主黨、民主派最中意食免費午餐。咁而其實我哋民主黨而家完全當唔到權啦，民主派完全當唔到權啦。咁點解社會搞成咁咧？咁點解唔鬧下嗰啲反對民主嗰啲人咧，搞定個社會咁樣？如果我哋將兩樣嘢分開咗，民主你繼續爭取，民生係大家可以合作嘅。咁實在民主黨同政府係咪可以有個好啲嘅即係工作關係咧？嗱，呢度係完全可以嘅，但係咧話事權喺曬政府嗰度，係一面倒嘅。我記得有一次我哋民主黨就提出嚟係紅水加價，政府話10蚊加到20蚊，民建聯反對一個先都唔俾加，民主黨話15蚊啦咁。咁我哋議決先一晚，咁政府啲高官同我哋講，覺得民主黨有理由，我哋支持你15蚊。但第二朝早咧，對唔住，做唔到啦。原來政府上頭唔批准，其實上頭咧只有一個人嘅啫。我相信就係董先生，即係佢唔想俾個彩民主黨。咁所以有時好，我哋做啲嘢咧係好委屈。我哋係想做，有時係同啲高官都傾掂咗，都唔得嘅。咁但係有人就咁講嘅，就話97之前咧，即係港英政府就扶植民主黨，就打壓左派政黨。咁而家一朝天子一朝臣，咁啊調翻轉啦。咁實在似乎好似好公道，係咪咧？嗱，其實咧，你97前係咪扼殺譬如民建聯咧？彭定康好清楚同我講，佢話民建聯係一個政黨，雖然佢嗰陣時好少人，係一個時期淨係譚耀宗一個，但咧佢話彭定康係一齊建埋嘅，建我哋民主黨，建其他嘅政黨。係包括係民建聯，同埋咧，因為佢覺得民建聯係一個代表性。我成日都話咧，都提香港政府嗰陣時候，我話民建聯其實係一個非常有代表性嘅政黨。雖然佢人少，同埋咧，雖然97之前咧，佢哋係即係唔係攞到咁多選票。咁但係97之後咧，你睇下我哋係同特首嘅關係真係越嚟越難。我知道咧，97年之前你同董建華都私底下有偈傾，同埋咧曾經有個協議就話。定期見面嘅，點解搞到咁磨嘅？我想你問佢。其實我同董建華先生會面咧，係多過香港好多好多啲工商界人士。因為早期咧，我喺山頂就喺上邊咧，我係每朝早6:30就跑一個圈嘅。董建華先生咧就每朝早行一個圈嘅。不過嗰陣時我哋已經係對面行嘅啦，可能啲路都唔同。咁就每朝見到一個花花咁，佢行過咁就嗨早晨咁，緊張一次嘅。咁嗱，你有冇諗過調轉頭行嘅？我唔中意，因為我想跑個橛咧，係難跑啲嘅。就但去到攰嘅時候咧，就好風景呢邊啊。咁就我係中意咁樣。咁我唔知董生就梗係調轉嘅。
如果有機會的話，你會不會即係嘗試再希望即係同特首個個人關係搞翻好啲？其實咧，搞翻個人關係好，我就覺得冇乜用。就算我哋兩個老友記日日拍膊頭，日日一齊行山啊，咁我而家都唔跑啦。同路行，唔係靠卡路行。對社會有咩好呢？我哋要即係唔同意見唔緊要，大家講出嚟係咪？因為某一方面嘅意見，佢成日都聽噶啦。而家反而係就係另外啲意見咧，我覺得佢聽得少。嗱，時間仲有啊，阿馬田，咁你有冇曾經喺你個腦裏邊閃過一閃，就係把心一橫去選特首？我由頭到尾都係想香港人可以透過一人一票選特首，咁我責任就完咗啦。因為選邊個呢，香港人都有福啦。咁但係如果未有一人一票嘅時候咧，香港都需要一個特首㗎。不可以話因為未有一人一票咧，香港就可以丟空咗佢，就咁我哋大家搞掂佢啦。唔可以㗎。咁而家咪有特首咯？係咯，冇錯啦。係啊。咁如果再進步落去嘅時候，你見唔見到民主派人士係會即係積極啲加入去呢個咧？或者甚至選票啦？如果一人一票選特首咧，民主黨、民主派一定積極參與，而且我好有信心咧，係佢哋就算唔贏咧，得嘅票都會好高。喂，你人哋成日覺得你淨係喺度反對董建華或者係批評佢，其實你承唔承認一樣嘢，就是、董建華的確有啲嘢做得好，譬如一國兩制嘅即係落實，同埋咧得到中央信任，可以俾我哋自由自在咁去搞我哋嘅嘢，呢啲係一個大嘅功績嚟嘅。中國嘅支持好緊要喎。但係咧，你有冇諗過，如果唔係董建華先生，因為佢嗰陣時都選啦，如果另外一個贏咗，你估唔通就彎咗一國兩制咩？係咪？因為一國兩制已經落實咗嘅咯。但係呢個唔知一國兩制咧。嗰一國呢一個部分咧，根本就係1997年6月30日子夜時候已經體現咗啦嘛。香港幾時有人話搞獨立啫？所以一國兩制根本就一早就已經落一國就掂咗啦。而家反而係兩制方面咧係有問題啫嘛。但係而家咧，我哋嘅特首仲係成日強調一國，我覺得呢個已經唔係一個問題嚟噶啦。我見到你反對董建華個人啦，董建華所代表嘅制度啊，定係代表咗董建華後邊嘅中國政府？你反對邊一樣咧？實在我哋咧係想香港快啲能夠有一人一票選特首呢個咁嘅制度。董建華先生佢嘅施政，我哋係有時支持嘅。其實支持嘅時候係多過反對好多好多嘅。你睇立法會裏邊，我哋贊成啲政府啲草案嘅時候係好多嘅，不過當然出唔到街，冇人賣嘅。我哋係咁樣，唔係睇個人，我哋每一次都睇個事。佢個施政係正確，我哋一定支持；佢個施政係唔好，我哋一定反對。我覺得呢個我哋嘅職責嚟嘅，唔係選民選我哋嚟做咩啫？不過有啲人話咧，即係如果爭取民主或者服務市民，都係加入民建聯好啲，咁啊唔好入民主黨啦。因為點解咧？民建聯第一咧就係有資源啦，第二咧入咗個黨有機會去清華或者去美國留學，第三咧就服務市民方面資源十分夠，第四仲可以同權力溝通喎。喂，呢樣嘢好緊要喎！從政想著數咧，就唔好入民主黨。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但係入民主黨嗰啲咧，而且我哋而家啲兄弟姊妹咧，個個都係有一個好強嘅理想，就係希望香港將來有民主。咁但係亦都唔係淨係民主黨爭取民主、人權啊，其他方面嘢，似乎個個政黨都係用呢一同一套嘅即係口號去做呢樣嘢啦。係大家係爭啊爭時間嘅問題。咁如果係咁睇嘅時候，亦都唔係淨係民主黨。可能先至令到香港有民主嘅，其他都係爭取緊㗎。當然啦，譬如我有啲記者時常問過我，佢話你最開心係邊一日啊？我最開心就民建聯成立嗰日。佢點解呢？我因為連民建聯一個咁親共嘅政黨都用民主喺佢個黨名度，咁即係覺得咧，香港根本就普羅市民大家都同意咗咧，係香港冇民主咧就唔係一件好事啦。咁所以我同意大家都爭取民主，但你睇翻喎。香港呢個社會咁發達、咁先進，因為你由我哋啲市民唔可以即時有民主咧，所以我覺得拖延香港民主嘅咧係對唔住香港嘅選民。我同意係大家都係喺民主嗰度咧，大家都話民主，但問題就是我哋係唔諗到任何嘅理由，點解東南亞咁多國家都有民選，點解香港唔可以有民主選舉呢？如果民主不是民主黨的專利的話，在民生方面大家就都是在說民主黨過去那五年就沒有什麼做到出來，那你們跟著那五年有什麼改變？這個政制裏面沒有一個政黨
係可以突出自己，話我哋可以做到好多嘢。因為你睇下喺立法會個投票嘅時候，跟住又分組點票，各方面咁多限制，喺民生方面咧，其實都要我哋啲黨咧係大家咧合作，才可以做到事。近年嚟，民主黨不斷傳出分裂消息，接二連三有核心黨員另尋發展。2000年立法會選舉期間，曾建成因為不滿參選安排而退黨。其後，劉千石因為同時是前線成員而被開除黨籍。陶君衡等少壯派自立門戶，組成社會民主論壇。今個月初，以張炳良為首的前會點成員另組新動力網絡。幾日前，創會會員盧子健公開表示對民主黨失望，準備淡出民主黨。而一批少壯派更積極醞釀緊集體過檔前線。譬如你睇翻民主黨而家12議員，係好多咧都係做咗好多屆嘅。咁如果新一輩嗰啲係點咧？佢哋睇住自己點樣上咧？但呢個選舉制度令佢哋好難，同埋佢哋又可能唔係等得唔係好耐煩，咁所以我哋而家民主黨咧就決定咗咧用一個新嘅機制，就係就算你做緊立法會議員嘅，或者做緊區議會議員嘅，唔等於下一屆一定咧係俾你代表民主黨出去選嘅。一連串嘅分裂事件反映出民主黨嘅內部矛盾正不斷擴大。嗱，民主黨咧。有很多人話裏面而家矛盾很犀利，分裂啦，四分五裂。特別是李柱銘一即係啊唔做主席之後咧，散梗咁滯㗎啦，係咪先？因為冇人可以壓得到牆咁。有冇呢個危機？其實如果大家睇下有民主選舉嘅國家啲政黨，包括啲地區，譬如話台灣都有民主選舉嘅。你睇佢哋啲政黨咧，係好多時咧都分啲仔出嚟嘅，成日都分嘅，成日都分嘅。咁呢啲咧係，如果喺政黨政戰呢方面睇咧，係好尋常嘅，即係大家政見大致上相同，所以就入一個政黨啦。但係後來咧，因各方面嘅原因咧，或者包括埋自己能唔能夠參與到選舉，可唔可以排位高啲，即係包括埋呢啲咁嘅問題咧，就可能會令到啲人就話，不如我。如果我離開咗呢個政黨，可能我的機會更加好喎。咁所以呢啲一啲都唔應該奇怪嘅。我成日都有機會就同民主黨兄弟姊妹講，我話：如果我而家死，我諗翻你每一個人，我都好開心，因為你每一個人咧都係付出咗一啲犧牲，用咗好大努力，係大家企埋一齊，係為香港爭取民主。而呢個使命感咧。我認為是非常非常重要，尤其是咁艱難的時候，所以大家如果暫時意見不同，我哋希望大家包容啲。但如果真的大家冇法子啦，分開亦唔係奇怪，亦唔需要大驚小怪。好啦，我哋睇2004下一屆嘅立法會選舉，民主黨點睇咧？或者唔好淨係講民主黨，應該講民主派。好啊，因為而家咧係呢個咁嘅選舉制度咧。成日有一個大黨好難有一個大黨贏好多個議席嘅，我相信民主派仍然咧係支持係好嘅。咁但係喺民主派裏邊嚟講咧，民主黨不嬲咧就叫做個領導地位。咁但係會唔會喺後李柱銘時代之後咧嘅民主黨唔再係民主派嘅領袖咧？就算我哋失咗呢個領導嘅地位，有咩問題呢？如果有個大哥出現，有個大姐出現，我哋唔緊要噶，我咪做配角咯。不過都係一齊繼續行呢條民主路嘅。李柱銘唔介意做配角，但係其他嘅民主黨人介唔介意做配角如果到到嗰個地步咧，唔到你唔做。喂 ，Martin， 有啲精於計算嘅人咧就話咧，即係其實李柱銘都犧牲好多，因為一般嚟講，以你嗰個身份，大律師身份咧，你其實可以得到更多權、更多錢、更多享受，同埋咧你應該得到更多掌聲嘅。如果
你係喺最高名望嗰陣時候，唰聲就退出。咁變咗而家呢幾年咧，反而係你一路慢慢慢慢，好似走緊下坡咁。你覺得回望係咪自己嘅抉擇都係錯誤咗？退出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因為而家唔係權，如果有權咧就好難落嘅。你睇歷史上咧，好多老人都唔肯落，就唔肯放出個權，係咪？咁好多時咧，令到個國家都變為一個悲劇。咁所以我放低用乜嘢啫？我仍然可以打案噶嘛，係咪？但係我覺得如果放棄咗咧，我就覺得自己咧就變咗失敗咗啦。因為我身不由己嘅感覺啊，而家呢樣我又唔覺得嘅喎。我係完全可以放低嘅，我係執起放得低嘅人，同埋我唔會後悔嘅。嗱，你係香港事實係一個少有嘅國際級嘅政治人物啦。不過喺香港做一個國際政治人物，一方面咧去到外國好多元首見你，但係翻到嚟香港可能會有你嘅對頭人，即係或者係有啲人咧話你漢奸賣國，借外國嘅勢力咁樣。即係喺香港嚟講，做一個國際政治人物嘅心態係點嘅咧？我頭頭咧係好傷心嘅，但係睇睇下咧，成日都有幾張報紙，成日都炒翻幾碟冷飯。咁同埋咧，我相信香港市民咧係眼睛係雪亮嘅，佢唔會淨係呢幾張報紙成日咁寫咧，佢就相信我係漢奸。我做過邊一件事係對我自己嘅祖國唔住嘅？嗱，我有一件事我係承認嘅，就係六四之後，我喺美國。我係講過一句説話，我係話咧，美國人當佢哋個議會睇翻六四呢件事嘅時候，佢應該唔好忘記係六四被屠殺嗰啲人民。我甚至叫佢哋咧要考慮埋要經濟制裁中國。我點解咁樣講咧？我喺美國嘅時候咧，係一連幾日咧，係直情將啲名單，即係話六四嗰陣時。他哋認為反革命嗰啲人係將啲名單話，今日又琴日又殺咗幾多個啦，今日預備殺幾多個，因為咁樣一次一次名單咁樣出現。咁我嗰陣時係咁樣講過，但我翻到嚟香港冇一個人批評過我嗰陣時啊，因為大家都想快啲停止呢個白色恐怖嚇。過後當然好多人就轉曬態啦。其實嗰陣時咧，左中右都企埋一齊嘅，係咪？民建聯嗰陣而家嗰啲領袖嗰陣時都喺街度同我哋企埋一齊行嘅，一齊上台嘅。阿田。你恨唔恨翻中國睇下嘅？我唔係睇一睇咁簡單嘅。我點解認識多啲咯？點解我中國人唔能夠翻祖國？董建華先生成日同我哋講一國兩制，成日叫我哋翻去上海睇，我點睇啫？但係有人就話咧，佢中國係驚麻麻李柱銘入去中國搞搞震。好啦，咁譬如話，喂，李柱銘，嗱，我俾你翻中國，淨係食但你簽紙唔好搞搞震，你制唔制咧？如果我想搞搞震，如果民主黨想搞搞震，點解回歸嗰晚唔搞搞震？幾多外國嘅傳媒喺度等住我哋搞搞震，但你都冇答到我問題喎。一定唔會啊嘛，因為係人都知道我哋唔會啦。你肯唔肯做咧？即係點解要簽字啫？我而家要你簽一紙嚟呢度同我做節目，唔打我嘅，要你簽一紙，你會唔會咁樣做咧？你傻啦，咁樣做冇？呢度係一個不合理嘅要求啊嘛。實在你做大律師或者就喺政界咁多年，你有冇試過逆境嘅咧？做大律師啊，成日都逆境嘅啦，打案咧就五波啦。都唔會衰得過五成嘅，但係喺政治度咧，反而成日輸嘅。我成日喺件案度，有一件案嗰時未打，其實我知道嘅，贏嘅機會係輸嘅機會係幾多。如果輸嘅機會大咧，我就會叫個客和咗佢，係咪？如果機會贏嘅時候咧，都可以和，不過我就收多啲咯，即係為個客收多啲錢咯，咁就肯和咯。但係喺政治咧就慘啦，明明贏實嘅嘢啱曬嘅，對面完全冇一個好嘅論據嘅，啊，一點票就輸噶啦。呢啲咧就有冇得上訴喎？未來嗰五年，香港你點睇咧？唔容易。因為我睇唔到同一個特首會有咩大嘅轉變。反而如果係轉變嘅話咧，係我係擔心嘅，因為聽聞可能已經特首係預備咗要特區立法啦，就關於呢個基本法23条，咩叫做顛覆中央？呢啲行為我哋都完全唔知道佢定義係乜嘢，所以係我係擔心嘅。但除咗政治方面嘅，喺民生方面咧，譬如民主黨或者你自己個人，會有啲咩覺得香港應該做嘅咧，而冇做到？我哋就提出搞一個經濟高峰會議，亦都可以有經濟全民會議，就各階層、各政黨都有代表，獨特首自己主持。
透過呢個咁嘅民主嘅程序，即係變咗暢所欲言。你大家有咩認為可以行得通嘅橋，唔該你提出嚟。去到最收尾，可能咧同政府嘅方案冇乜分別，但起碼咧有呢個咁嘅過程咧，大家覺得有個機會俾佢參與，佢會明白如果使多啲錢係有問題。所以咧，可能去到尾嘅時候咧，用翻政府同一個方案，但係會得到市民支持。咁做咗咁多年啦，爭取咗咁多年。如果你睇翻轉頭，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已經即係達至某一個水平，或者已經做咗某一啲嘢，覺得已經無悔呢個歷史嘅即係嚇里程咧？我只能夠咁樣講，我覺得同埋我爭取民主呢一班兄弟姊妹，我哋大家咧係將呢個民主嘅步伐向前推前咗啦。我哋一路繼續，因為我哋覺得最終一定贏嘅。老實講，此時此地爭取民主、法治、人權。因為你又不成功嘅啫，所以我哋贏實嘅問題就幾